大家好，今日我就會玩 Dash Up 嘅，係咯。咁我而家玩第一關先。咁呢個就呢個就係撳一撳佢，咁就可以跳啦。咁就唔可以撞到碌柱。我最高分就7分嘅，咁其實呢個都幾難玩嘅，呢個就係第一關嚟嘅。算啦，我玩第二關。咁呢個就係隱形。隱形係好難噶咯，咁最高分就係第4分，最高分就係4分，係咯。算啦，玩第3關。咁呢個就係黑成個畫面黑晒，得一道光。咁我呢個最高分數就係11分，咁睇分數就喺呢度。咁最高就係睇呢個，咁而家我啱啱嘅分數就係3分，嗰個最高分數就係11分，就係咁樣咯。第4關呢個聖誕節都未到就 Merry Christmas。呢個係呢個咧就係嗰個聖誕裝飾咯，咁佢就會搖下搖下。我唔信我玩唔到依家。我要過第10分，唔係，我要過10分。10分，10分，第5關呢個排網球先啦。哇！啲聲好似網球嗰啲喎，啲聲好似網球打網球嗰啲聲。
好，跳關，跳大陸關，情人節，想試下食啲牛，我想試下食啲菌花子。好啊！咦，加分喎！好，咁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就覺得呢個 game 都 OK 嘅，係咯，咁啲聲都好真啦，有嗰啲網球聲，咁真係好真嘅，咁情人節呢個 game 咧，咁我就介紹俾啲朋友玩啦，係咯，咁我睇下仲有冇其他關卡，冇，係咯，冇晒啦呢啲關卡，好，咁拜拜。